洲135看白天鑽石頻道。而家歡迎白天鑽石頻道。今日我哋介紹嘅係乜嘢呢？冇錯，就係荒野亂鬥。好耐冇玩荒野亂鬥啦。點解我今日要玩翻荒野亂鬥呢？就係因為我近排玩翻荒野亂鬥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今日就要升去300杯啦，3000杯，唔係300杯。OK， 講錯咗 ，sorry。3000杯，我哋而家就逐杯咁樣升上啦，好冇？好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啦 ，Go！我諗大家應該都冇乜時間咁樣，哇！先咪爆音，我覺得大家都應該冇時間睇落去啦，所以我去到2分幾鐘嗰時就會交喺喐度。而家講下點解我冇成日都輸咗點解冇成日都出片嘅原因啦，就係因為我懶得出片，好懶。我頭先睇到又好似少咗一位人，少咗一位訂閱人數，而家係319。我頭先睇過319，係319，所以就係啦。每周135係一個虛名，之後可能會跟翻嘅，但係就會啱咁貼咧，我就唔知啦，我都唔知。唉，好懶，因為我實在太懶啦。唉，一條片我都係揾咗，又要揾音樂，又要揾成，唉，剪片真係難。好彩唔需要上字幕啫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講到2分幾鐘。好，我哋而家就不如唔係講埋先。中咗就俾我 like，然後就係嚟訂上張片，係好，應該訂咗啦。好，冇問題，訂咗。又輸咗啦，大佬，一個杯啊，又一個杯，搞錯，同搞錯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去啦 ，Go！大家打我呢個就3000杯啦，呀！好，大家其實你哋幾多杯啊？我之前我好似睇啲留言，有人話10000幾杯，有人話1000幾杯，有人話，總之啲杯數全部多我噶啦。我啲觀眾啲杯數全部多我，呢個真係廢物直播主，廢物播主，係黐線，算啦，杯數可以慢升上嚟嘅啫。我連一個極限威能都冇，而家黐線，黐又唔黐嗰隻，我唔幫佢買極限威能，冇錢啊，冇錢買極限威能啊。Roblox 嗰啲我都會拍嘅。之前我出咗個颱風，大家你有冇睇？有嘅話就好，冇嘅話就睇咗出去先。好，係啊，好3000杯嘞，今次條影片就係我先啦，將啊就 like 萬晒嚟，訂上兩張獎片，下條影片拜拜。充翻一句先，我嘅出片密度會高翻少少嘅。記咗，原來我仲有新英雄，因為我英雄我唔知好強定弱嘅，一倍嚟。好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